係大家知唔知我係謝玲啦嚇？介紹我自己，我係謝玲。咁咧就我中意煮嘢食嘅啫，我唔係廚師嚟嘅，但係我嘅興趣就係煮嘢食。咁所以咧，我今次好開心有機會同阿關醫師合作做呢一個嘅呢一本書啦。其實呢本書係一個電視節目嚟嘅，咁喺開電視播啦。咁我哋已經播完㗎啦，咁我哋就集中晒所有嘅資料咧，就出咗本書。咁唔係一本嚟嘅，係一套嚟嘅嚇，兩本。咁呢個裏邊嘅內容咧，其實阿關醫師咧，我身邊呢位後生年青有為嘅關醫師咧，就出咗好多力㗎啦佢，因為佢將裏邊嘅內容重新整理過，甚至乎將好多科技現代化版本同埋古代嘅版本，仲有歐洲、日本各地嘅地方嘅一啲嘅比較，好犀利嘅其實。咁啊，我咧就想將時間交俾阿關醫師多啲嘅，因為咧我就唔嘥時間大家聽阿關醫師講嘢，因為佢實在太多嘢可以分享到嘅。咁首先我哋今日個主題咧，關醫師，我哋主要係講下啲失眠啦。我哋香港人其實都市病嚟講，失眠都佔好大比率。我身邊已經有90%嘅朋友都有失眠呢個問題，因為大家都好緊張去做嘢，所以失眠喺香港嚟講係好嚴重嘅。咁但係失眠引發嘅一啲問題咧係更嚴重嘅喎，可能引發啲情緒啊各樣嘢。如果瞓得唔好嘅，基本上個人嘅身體都出事嘅喎，係咪咧？係啊。嗯。玲姐就唔嘥時間嘅，因為呢套嘢裏邊咧有好多煮食嗰啲食材咧，喺個電視節目已經呈現咗出嚟咧。每一集咧就有3個餸嘅，睇過可能都有印象嗰啲節目。但係呢集咧，我哋係執咗套書裏邊咧，淨係講失眠啫。因為佢有好多章節啲病咧，有啲未必關男仔事嘅，有啲咧就係關細路仔事嘅。但係失眠咧係涵蓋嗰個範圍咧，男女老幼咩年齡層咧都會出現。係啊。所以信報集團都好啦，佢揾咗呢個題目咧。特登執咗你本嘢出嚟，好有心機睇咗就講失眠呢一個。我發覺失眠而家唔係淨係大人嘅問題，小朋友都失眠。就係已經年青化咗啦，小朋友都瞓唔到覺，係咪功課太忙啊？定係點樣？喺家長裏邊點可以幫佢哋咧？其實呢個都好緊要。係，即係失眠嗰個咧，佢就係一種慢性嘅折磨嚟嘅。譬如你 cancer 就係癌，咁直接係癌啦。但係失眠咧，你係涵蓋個年齡層咧，佢係慢性地荼毒一個人嘅。咁有咩辦法去針對佢？起碼好瞓啲先啦，咁樣。失眠呢個 topic 就變咗好大嘅。我哋睇下一張呢個。我哋咧揾咗2個代表作人物嚟，一個咧就慈禧太后式嘅失眠，一個咧就林黛玉式嘅失眠。呢2個點解執佢出嚟咧？雖然好多人咧都話虛實夾雜嘅失眠嚟嘅。咁慈禧太后嗰種失眠咧係屬於咩咧？就係一啲內憂外患啊，當年要打仗啊，咁佢就好火嘅，即係等於而家嗰啲老闆咧成日發脾氣嘅。咁你發得多咧，心火猛咧，係嗰種瞓唔到，就係屬於中醫裏邊講實症嗰啲失眠。係。而咧林黛玉嗰種失眠咧就唔同啦，佢嗰啲咧係經常性冇保養啊、血虛啊、好虛嘅嗰個症狀，手腳冇力啊、弱煲咁嘅。咁嗰種失眠咧就係另外一款嚟嘅。咁所以呢2個代表人物咧就係我哋執出嚟講嘅。咁中醫就認為咧，陽不入陰，咁就瞓唔到覺。即係你一定要咧陰陽裏邊平衡，夜晚就係陰分重嘅時間嚟嘅。譬如行足厥陰肝經開始啦，即係夜晚11點，一路到凌晨3點。咁呢個階段咧就係肝裏邊幫我哋分解毒素嘅時間嚟嘅。如果肝火好盛咧，或者肝陰虛，呢啲都係搞到瞓唔到覺嘅源頭嚟嘅。呢2種可能細粒啲啦，可能個泡泡細粒啲。一個咧就係虛症嘅失眠啦，會發現啲咩咧？思慮過度啊，成日諗嘢。咁啊，心煩啦、多夢啦、夜晚驚醒啦，呢一啲失眠咧就係我哋香港經常都出現嘅，即係可能係打工仔比較多嘅呢個。咁呢種失眠咧就慘啦，佢可以係慢性地發生咧，令到血虛症狀出現。另外一個咧就慈禧太后嗰種失眠啦，肝火猛嘅，經常會發現咩咧？口苦，口苦係其中一種好突出症狀嚟嘅。口苦、口乾、發脾氣啊，脾氣暴躁、胸口悶，呢一種咧就係慈禧式嘅失眠嚟嘅。咁唔知在座各位有冇有啲體會啦？我諗多多少少失眠都會喺某一啲階段遇到嘅，譬如考試出現咗啦，你會失眠啦；譬如同人撒氣啦，咁你又會失眠嘅。打工嗰陣時開頭咧就係林黛玉嚟嘅，成日俾人哋恰啊，翻工 OT 嘅咁啊失眠啦。去到你啦，升到變咗做老闆級嗰陣時咧，你又變咗慈禧太后啦。所以有啲人問佢話究竟個失眠咧，我究竟係屬於虛咧定係屬於實咧？去摸下脈搏，睇下脷苔，同埋一啲基本症狀。如果經常性起身嗰時咧，覺得個口立立地、苦苦地嘅咧，個傾向多咧就係慈禧嗰種失眠。如果你起身嗰陣時咧，發覺頭暈暈嘅，好似周身冇力嗰種失眠咧，就係林黛玉式嗰隻失眠啦。
呢種咧我就總結咗一啲咧關於林黛玉啦《紅樓夢》裏邊嗰啲記載嘅。咁《紅樓詩》裏邊都話：一夜無眠，心頭如火，瞓唔到覺嗰啲人咧，起身都會覺得自己燥底係嘛？會㗎。玲姐，你有冇瞓唔到覺嘅時間？我好少瞓唔到覺，我通常瞓得唔冧啫，即係睡眠質素唔係咁好，多夢。嗰個係再高嘅層次嘅，即係起碼你入到睡先。如果你發覺個深睡眠時間咧，正常應該11點咧，一路瞓到朝頭早，行足陽明胃經，即係7點鐘你起身食嘢咧，就完整地叫做完美瞓到覺啦。但係如果你中間咧又起身又發夢咁樣嗰種瞓覺咧，你發覺係捱打式嗰種瞓覺嚟嘅。但我哋發覺香港就好多呢啲叫捱打式瞓覺咧，每晚唔係瞓唔到3-4個鐘，或者你好似瞓咗等於冇瞓嗰種嘅瞓覺咧，就係呢兩個人嘅夾雜啦。係咪因為壓力大咧？我哋所以有呢啲情況。呢個係，其實我哋發覺咧，有好多地區咧，佢瞓唔到覺嘅源頭咧，溯源啦，到最後係咩咧？各種嘅壓力，包括生活壓力啦、工作壓力啦、人際關係嘅壓力啦，呢啲咧你好難説得清咧係邊樣係主因嚟嘅。但係通常佢都係夾住嘅，全部攆埋一齊，最後發生咧就係你夜晚自己瞓唔到覺。感冒都好啲，你會好翻㗎嘛。失眠係無了期嘅，你唔知幾時先至可以一覺瞓到好爽嗰種狀態起身。間唔中會出現咧，就係你同朋友食飯去旅行好開心，瞓到短暫嘅。咁但係唔係經常出現㗎嘛？你冇理由個禮拜你都要去旅行㗎嘛？唔係㗎，旅行都好緊張㗎，驚蝕底咗啊，玩少咗嘢。即係拎姐多嘢玩，所以都會。其實我哋根本都市人就係緊張，因為生活環境緊張，所以呢個係要解決嘅事嚟嘅，真係。即係諗得多係一款嘅。另外一款呢個啦，就係屬於咧更年期後會發生嘅，即係年長啲嗰啲失眠。男女都會有更年期嘅。咁慈禧出現嗰啲咧，陰虛陽亢。陰虛係咩咧？即係裏邊揸乾晒嘅，但係裏邊把火不斷燒喺個心口嗰度。咁你就會出現咧口苦啦呢啲症狀，就因為裏邊揸乾晒裏邊啲陰液咧，冇口水出。咁呢種我哋中醫傳統講就叫陰虛嘅症狀啦。後邊就會覺得哇食嘢咧個口好辣嘅。慢慢形成嗰種咧，就係裏邊積咗把火喺度，會發脾氣。咁相傳啊，有一套配方咧係救翻好多人嘅。呢個小故事講俾你聽。呢套藥方，慈禧先都講咗，當年嗰啲太醫院裏邊咧就話慈禧咧一梳甩一條白頭髮咧就斬殺晒全班宮女同埋啲太監㗎啦。咁咧太醫院咧就見到好慘喎，血流成河喎，一發脾氣就殺晒所有人，係嘛？咁後尾點算咧？裏邊咧《天王保心丹》呢套嘢咧，你聽到敦煌係咪好有敦煌嘅氣息，好似啲武俠小説嗰啲咁。因為佢裏邊套藥方裏邊咧使用咧用佛手、拍子人、屈利人、酸棗人呢啲同宗教信仰咧係好有關係嘅藥材嚟嘅。佢將佢總結咗一條配方之後咧，其實攞嚟做咩？就係退陰虛嗰啲症狀。陰虛火旺，個口生痱滋、口苦，所以佢變咗做天王保心丹。天王其實係指緊咧慈禧太后，保心咧。就係令佢心陰虛，成日覺得驚，內憂外患，出邊打仗，咁裏邊自動脾氣暴躁啦，所以佢特登太醫院擬定個名咧，就叫天王保心丹呢套嘢。咁裏邊你研究下啲藥材嘅細節咧，後邊仲會有嘅。呢套書咧唔係單係教你煮嘢食嘅，我哋係攞咗一種疾病，然之後將佢套入去裏邊，用嘢食嘅方法咧，將藥材裏邊嘅功效發揮出嚟嘅。譬如簡單講咧，天王保心丹裏邊有嘅成分咧，酸棗仁、軟志、百合。呢啲咁嘅成分咧，裏邊原來就係而家你買緊保健品裏邊一種叫 GABA，唔知你有冇聽過？GABA 有一款呢啲咁嘅嘢咧提煉出嚟，佢類似 Melatonin 嗰種成分嘅。你食完之後咧，就可以慢慢地醃著你入眠㗎啦。後邊啲朋友咧，其實我哋仲有位嘅，如果唔介意可以坐喺度嚇聽下我哋。好好啊！今日講失眠啊，你有冇失眠啊？有失眠嘅多數都有啊，可以佢有禮物送嘅坐喺度。係。買嘢有超市現金券送添。咁呢種係第一款啦。另外咧，除咗藥之外咧，因為藥天王保心丹咧已經係成為一種成藥嚟嘅。喺國家中藥管理局裏邊咧，直頭係你係買得到嘅成藥嚟嘅。就算你唔知自己邊有失眠，但你簡單咧知道成日自己發脾氣、生痱滋，成日個心膽好怯嘅，咁就應該係呢隻啦。咁佢另外有啲咧藥膳食療嘅，譬如你可以用下蓮子百合粥，呢啲就係我哋屋企煮到人米藥嚟嘅。咁書裏邊有好多呢啲食療嘅介紹啦。咁另外一款啊就係林黛玉嗰種失眠啦，經常一起身頭暈、眼花、手腳凍，硬係覺得冇血嗰種嘅。
夜晚就會瞓覺咧，經常發夢咧，有啲咧就係發啲俾人打嗰啲夢嘅，就變咗慈禧啦。另外一款咧就係俾人追殺嘅，好驚嘅，跌咗落個漩渦咧，就係林黛玉嗰啲，因為血虛，血虛養唔到心臟。咁我哋有一種傳統嘅秘方咧，就叫龜皮湯。脾臟咧係藏血嘅，嗰啲古人就話：你只要將啲血藏翻落個脾臟嗰度去養佢，咁令到肝血制衡底下咧，令你瞓到覺嘅。所以呢兩款咧就係我哋基礎學中醫裏邊嘅成藥嚟嘅。當然話吸合用係冇問題嘅，但你要佢發揮到極限咧，你最好就揾一個你相熟嘅中醫師咧去調節呢個配方裏邊嘅比例。其實中醫唔傳嗰個秘密咧，佢都係用同一條方喎。點解有啲人咧食咗覺得幾好啦？有啲咧佢改個份量之後咧，佢瞓得再比原方更加好用，其實就係呢個係秘密嚟嘅。咁下低咧，我哋用金木水火土咧，其實呢個章節裏邊咧有分上冊咧就係金火土，就係有肺、心同埋脾土嘅；下冊就係補肝腎嘅。咁呢兩套嘅交集裏邊咧，我就將失眠嗰套秘方咧同玲姐搞咗3隻嘅藥膳食療咧擺咗喺上冊，因為佢專針對咧就係消心火啦、養心血啦呢一啲秘方嚟嘅。咁所以佢話：五行裏邊嘅食物咧，譬如綠色食物，其實就冇分顏色嘅，只不過係佢咁啱嗰啲顏色係咁嘅啫。佢就攞嚟疏肝鬱嘅。紅色食物咧可以養安神嘅，黑色食物咧就可以養腎水嘅。其中有啲配方，譬如有一條叫膠太丸嘅配方咧，我哋個字啊個太字啊，個太字識寫啊，上邊咧係陽爻嚟嘅，即係三畫係實嘅，下低呢個太字係水嚟嘅，係陰爻嚟嘅。佢就係陰陽要互相交替，咁淨係得2隻藥嘅啫，嗰個配方。其中一種就係黃連，黃連攞嚟消心火嘅。咁古人咧佢好玄妙嘅，佢攞五行呢個章節咧，就話陰陽嘅交替咧，就係我哋可能養心用腎水去克制心火，所以個太字個源頭就叫膠太丸。慢慢研究啲配方咧，原來發覺有好多治療失眠嘅秘方咧，藏咗喺中醫啲古籍裏邊嘅，就係睇你攞邊條出嚟令到自己瞓到覺嘅啫。膠太丸嗰個咧其實係心神不交啫。假設咧，你個細路仔考試，或者你面對升職嘅壓力，你覺得個心情係卜卜跳嘅，瞓得唔好，咁個腎咧，你覺得係有啲虛虛地咁樣嘅，膝頭哥軟啊，又係手腳凍啊，好似冇乜胃口嘅，咁你就唔係用天王補心丹，又唔係用龜皮湯，應該用膠太丸呢個配方，佢將腎水咧滋養佢，攞嚟消心火，即係用水去制火呢個方法就令到自己瞓覺。呢個咧，你發覺失眠咧已經勁到咧，連牛津大學啊，佢都無啦啦整咗個呢啲 program 出嚟。以前咧佢就話我喺呢度畢業嘅，咁我本身讀 bioinformatics 喺裏邊讀，即係做啲基因晶片咧去砌嗰啲中藥咧，點樣提煉啲藥嘅成分出嚟嘅。所以佢比起中醫認識嘅藥咧，我有一個新嘅體會，就唔係求其攞啲草攞嚟食嘅。草裏邊有好多有效成分，你點樣執佢出嚟可以發揮到極限咧？就係、有一個叫 pharmacology 生藥學，執咗啲藥出嚟，提煉有效成分，再攞去用嘅。咁就比你純粹煲中藥唔同。咁佢呢個 program 搞咗應該係10年嘅，咁佢每年收18個學生嘅啫。咁啊專針對即係做咗失眠嘅專家啦。你見到個 program 咧就即係2026年嘅3月咧仲招緊生嘅，但係咧佢全球收得18個學生嘅啫。咁呢18個通常係收啲咩人咧？腦神經科啲專家啦，或者佢已經係有一個博士學位讀嗰啲關於neuroscience 嘅神經病嘅，咁佢就淨係研究失眠嘅啫。好多人因為失眠咧瞓唔到去自殺㗎嘛，咁呢個係高層次啲嘅研究嚟嘅。後邊呢度啦，講翻本書裏邊啲章節啦，有啲咩實質咧？你買翻去之後係即刻即買用得到嘅咧？呢個章節嘅第一版嘅呢個心火神明，即係心主神明。其中咧阿玲姐咧去試咗好多次有啲配方。嗰個節目係點搞咧？通常我係執咗啲咧係我哋日用嘅藥材，能夠可以提煉成分嘅。但係因為佢係藥嚟㗎嘛，唔好食嘅，咁就要經過廚師嘅對手咧，點樣將佢融入去變成我哋啲食物嚟嘅？即刻俾你睇一個呢個。即係溫泉蛋淮山南瓜湯，咁啊呢個咧試咗幾多次咧？所有都試咗好多次啊！試到我真係就嚟嘔咁滯。但係我試嘅主要係咩咧？個份量嘅比例啦，因為藥膳始終係我哋要食得開心咧，唔好感覺到食緊藥咁咧，就係要拿捏嗰個份量嘅。咁所以我哋嘅食譜裏邊嘅份量咧，就係我覺得係最完美㗎啦。食落去你唔覺得有中藥嘅味道喺度，但係都食到。我哋嘅食材嘅好味嘅地方，即係譬如南瓜湯，你食到甜甜地啊，清嘅，但係你唔會有藥嘅味道喺裏邊咯。呢個就最難拿捏嘅地方啦。呢個咧嘅源頭喺邊度咧？1712年嗰陣時咧，有本古書記載咗嘅，
咁我就盡量同謝玲夾點樣可以用翻我哋傳統嗰套配方咧，但係唔係煮緊我哋啲中藥嘅，就變咗做南瓜湯擺落變咗西餐咁樣飲，但係飲完之後你可以瞓覺嘅。咁呢套嘢咧就源於喺個三才同會裏邊有一套咁嘅古書啦。咁我哋睇咗好多唔同古籍啦。最近磅咧就係呢一個可以入咗內裏邊咧唔苦嘅，就真係南瓜湯飲咗攞嚟瞓覺嘅啫。咁有時有啲西人未必中意食嗰啲中藥㗎嘛。今日咧即係有啲廚藝嘅底子咧，就可以將佢搞成呢個南瓜湯出嚟。咁飲完之後咧，個溫泉蛋咧其實唔係普通嘅溫泉蛋嚟嘅，佢係裏邊有一堆嘅藥材，將佢入咗落去個蛋裏邊嘅。咁裏邊嘅其中一個成分咧，譬如溫泉蛋嘅蛋黃裏邊咧，其實就係你哋而家成日買緊嗰隻叫 melatonin 褪黑激素。蛋黃裏邊有好厚呢個成分嘅，但係你點樣煮食呢隻蛋裏邊咧，可以發揮到 melatonin 嗰個效果咧？咁佢其實個含量咧，蛋黃裏邊係4.8個 pg 嘅，實質等於幾多咧？大概接近於1粒3個 mg 嘅 melatonin 嘅一半。咁但係因為你食嗰隻嘢咧，有好多人中意買褪黑激素啊，短暫性有啲效果嘅，佢有3 mg、5 mg 去到10 mg 咁多嘅。但你食耐咧，如果一食10咧，你發覺起身會暈陀陀，個人好似俾你打暈咗咁樣樣嘅，唔精神嘅。但係佢又未去到咧，好似食嗰個 Stilnox 嘅安眠藥咁咧，食完之後直頭你係冇乜力嘅。冇乜精神喐嘅，咁其實你喺蛋黃裏邊攞到嘅嘢咧，就可以慳翻粒藥丸仔攞嚟食啦。呢個就係煮蛋嘅嗰個技巧嚟。即係仲要煮係溫泉蛋，唔係煮熟晒嘅蛋。熟晒嘅蛋反而係好低嘅，係咪？熟晒嘅蛋裏邊咧，佢就會將維他命 A 嗰個成分咧煲凝咗啊嘛，佢變咗做固態。咁你吸收嗰陣時咧就冇液態狀態咁好嘅，所以有啲人點解中意食生蛋咧？有啲人就做運動嗰時咪將嗰啲蛋又撈牛奶啊咁樣。雖然我個 texture 我就唔中意食嗰款啦，即係啲鬼最中意咪健身，又中意食蛋黃撈嘢咁樣。我見到個健身哥哥係嘛，個哥哥坐喺前面應該都要食蛋嘅。裏邊啲藥材咧有呢幾個，夜膠藤軟質同石決明咧就係頭先我哋講咧，可以入藥之後提煉到令你瞓覺嗰啲成分出嚟嘅。GABA 啦、melatonin 啦，都喺呢一堆藥材裏邊嘅。本身咧茯神呢一個藥材咧有啲巧妙嘅，你買一隻茯神翻嚟咧，有個茯神心喺裏邊嘅。嗰個藥材咧，中間個原點㗎嘛。嗰度先要有喺度啊。係啦，最靚咧就係拎隻篤咗嗰嚿出嚟，因為其他咧茯神個邊咧個成分係低含量8成嘅，茯神心咧嗰個係最主要成分，但係佢苦，咁啊點搞咧？我唔知你點搞，總之佢整出嚟咧就好飲嘅嘢嚟㗎。嗱，大家買茯神嘅時候都要同個藥房，你買嘅時候佢可能好多人唔知有個心喺度，如果冇心嗰啲就冇咁靚嘅，通常要有心先至最靚嘅。咁但係唔係個個有心嘅，所以你要同佢講我要有心嗰隻咁樣。一定要俾有心嘅啫。有啲藥材鋪係篤咗個心自己用嘅，佢就買茯神俾你咧，就俾嗰個，你硬係見到有個窿穿咗喺度嘅。如果你識嘢啦，要有心先買㗎，咁佢識啲嘢喎，唔敢呃你。係啦，冇錯。所以呢個藥呢套配方裏邊咧，就係除咗南瓜有蛋有其他啲藥材咧，個茯神心係緊要嘅嘢嚟嘅。咁呢本書都裏邊有提及嘅。後邊咧頭先講啦，古埃及嗰啲文獻咧，我哋都有抄嚟睇㗎。即係以前法老裏邊咧，佢都會發脾氣，瞓唔到覺嘅啫，除咗慈禧。咁就講咗法老嘅章節咧，點樣當時嘅運用咧，就係其中一啲。日本裏邊都有嘅，即係佢加咗雪梨咧，話可以令個心咧可以消心火。其實就等於韓國其實都有呢啲咁嘅配方嘅。膠太丸個配方其中一個啦，但係日本仔就中意用雪梨咁嘅啫。後邊仲有一個呢個呢個飲品。呢個係飲嘅。用嗰個7孔嘅，唔係用5孔嘅蓮藕，然之後再加埋清新嘅雪梨咧，呢個就直接係燒心火裏邊嘅嘢嚟嘅。當你發覺咧有幾晚失眠，多數呢個配方係俾咩捱夜嗰啲人，連續開 OT 幾晚，做 project 做咗幾晚咧，你發覺個口好臭，跟住咧好似有陣燶味喺裏邊供出嚟。呢套咧就專針對係飲嘅，因為已經係捱咗幾晚嘢咧，未必食得落嘅嘢。咁就用呢個燒心火底下開埋胃口添。唔會搞到面青青㗎嘛。但係關醫生，我想問下嗰個水嗰個汁咧，係咪夏天會好啲啊？會唔會有分季節性啊？而家開始涼啦，怕唔怕會寒得滯啊？其實咧，裏邊御膳廚房裏邊咧，點樣下都有張紙好細粒㗎。佢話乾隆48年嗰時記載咧，佢當年都有一套咁叫做清宮秘檔啦。嗰套嘢攞嚟做乜嘢咧？以前係一套竹簡嚟嘅，一個竹簡咧，淨係記住一個嘅皇后啊、太子啊、貴妃啊嘅一條藥方嚟，因為以前冇紙寫咧，咁佢一碌咁樣寫落嚟嘅。咁嗰套嘢咧，原來喺中國科學院拎出嚟咧，係比呢間房大3倍嘅。
咁而家佢因為中國科學院有班嗰啲院士咧，就寫埋變一本書叫《清宮秘黨》，咁好方便睇到咧，就原來係呢個章節嚟嘅。乾隆48年裏邊用咧，佢係避暑山莊嗰陣時咧，就攞去飲。咁啊，玲姐講得啱，其實係夏季嗰個天氣咧啱飲啲嘅。但你發覺而家啲天氣咧，到而家仲好熱㗎，所以呢套嘢究竟你係春夏秋冬就冇分得咁開咧，似乎。唔係香港係特別啲嘅季節，所以而家喺香港嚟講仲係咁熱咧，應該都飲得㗎嗬。係咯。係嘛？秋天就唔得。你都睇地區嘅，如果你係移動咗去英國住啦，咁你就要睇翻當地天氣。英國冇乜咩夏天，但係你發覺捱夜咧，嗰種心火狀態咧，你只係減少個次數飲嘅，咁就唔係0:100嗰個關係嚟嘅。仲有一款咧，呢個就係非常之精美嘅嘢嚟嘅。係用嗰個蓮子。係啦，大家有冇試過食喺茶餐廳食啲蓮子冰啊？有冇試過？而家好少見㗎啦，因為蓮子冰咧做嘅方法係好複雜，同埋係賣唔到咩錢嘅，好似紅豆冰咁樣咧，好容易做嘅。咁蓮子冰要做到一粒粒完整唔散咧，所以係需要時間啊，需要功夫嘅。咁變咗而家茶餐廳都好少見到㗎啦。咁我哋將佢拎翻出嚟，再變一變佢，把啲藥膳擺落去咧，就變咗一個好好嘅甜品。呢嚿嘢最好喺邊度咧？你見到嗰個啫喱，其實個啫喱係中藥嚟嘅。佢攞咗夜膠藤，係一種唔好食苦嘅藥材。係啊，好苦啊！再加埋酸棗仁，咁佢就襯咗中間嗰件啫喱咧。其實筆啫喱食咧，就係食緊個藥材嚟嘅。而嗰啲蓮子裏邊咧，本身我就開頭嘅設計咧，就叫拎即係要擺蓮子心，因為蓮子嗰條心掹出嚟咧就苦嘅，但係佢可以消心火用嘅。但係最後都係因為唔好食嗰個關係咧，太苦啦嗰隻嘢，直頭食落去咧個口係澀嘅。咁啊拎姐唔知試咗 N 咁多次，應該揾佢啲屋企人啦，食咗好多蓮子㗎啦。最後咧呢個嘢係成隊箍都係食晒嘅，即係好食㗎呢個好食嘅，係啊。因為拍呢啲咁嘅飲食節目咧，你就好即刻睇到個反應㗎嘛。如果嗰啲嘢剩翻喺度咧，攞去倒，證明嗰個唔掂，就要再做過。呢個咧係完全食晒有得嘅。咁如果盛傳咧，淨係得翻中國會啦，佢有蓮子冰飲嘅啫，就係可以食到粒蓮子溶晒化晒嘅。咁但係中間嘅啫喱佢哋整唔到㗎，因為佢唔識將嗰個夜膠藤同埋酸棗仁點樣入藥去做到呢個啫喱出嚟。其實蓮子心係可以用嘅，我印象中因為當時同阿關醫師喺度拗就係話，喂，蓮子心真係好苦喎，搞唔掂喎。咁我記得我好似都係加咗少少嘅蓮子心嘅，因為蓮子心係有得賣㗎嘛，淨蓮子心有得賣係藥嚟㗎嘛，藥材嚟嘅。咁我就加多啲落去，但係就唔覺嘅。因為如果加得多咧，根本上真係會好苦啊！我諗我哋食晒都唔覺㗎啦，即係蓮子心係一個重點嘢嚟嘅。古羅馬嗰陣時咧，其實都有用過呢條配方嘅，即係羅馬人咧以前有絲綢之路啦，咁佢就會將呢啲藥材咧運送喺嗰條路上面嘅。其中一種咧夜膠藤就係佢哋賣得幾好嘅嘢嘅，因為喺其他地區咧，歐洲地區咧，有啲人瞓唔到咧，當初佢哋好早已經識用呢啲藥材嚟嘅，譬如夜膠藤、酸棗呢兩隻，尤其係。但係其實係佢哋冇書記載嘅，總之佢喺羅馬啊、歐洲啊、克羅地亞嗰啲買咗翻去咧，佢覺得食咗好瞓咧，佢就擺落去攞嚟溝嘢飲啊，做乜咁樣嘅，就唔同我哋傳統有啲配方咧已經係記載咗落我哋《本草綱目》啊、《黃帝內經》啊裏邊出現嘅。咁而家整埋啫喱仲好食添啦，側邊仲有啲分析嘅，即係究竟佢酉時同埋子時瞓覺咧，裏邊個瞓覺嘅效益有幾多？有一條公式計算，不過後邊嗰度就。步驟就變咗好簡單啦！你呢本書咧，有多人買咗翻去就話，會唔會咧？你搞咁多化學嘢出嚟咧，我哋煮唔到㗎啦。但係呢個我哋做呢套書咧，同我哋即係整個原意咧，完全唔會嘅。就係你最匿文落到去街市買嗰啲咧，執翻屋企就煮到嘅嘢。係啦，最簡單嘅嘢。其實我成件事咧係將佢擺喺我哋日常生活嘅一啲食譜裏邊。你都可以自己發揮嘅喎，即係我哋而家今日做蓮子冰啫，你可能翻去做一個唔用啫喱攞嚟做糖水都得㗎。所以喺呢個 base 上係呢一個藥方裏邊點去發揮翻你自己嘅小智慧啦，係啦，所以唔一定要跟足佢，不過可以攞啲資料參考嘅。呢套嘢都有心做嘅，因為係啱細路仔食嘅，因為有啫喱喺裏邊。你知而家吸引啊嘛，吸引。佢哋做功課唔知點解而家咁勁啦。我哋以前讀書冇咁強度高啊嘛，佢而家可以係成個 schedule 排到滿晒，即係你都遲啲會遇到啊嘛，呢個小 B B。美國快瞓唔到覺，我喺診所裏邊接到最細個嗰個翻嚟嘅咧，其實係3歲幾，佢真係去睇精神科咧，攞緊嗰啲血清素食緊嘅。咁其實佢嚟睇咧，除咗話有精神病之外咧，係焦慮。經常性，其實佢阿媽係胃痛，以前胃痛抵睇咧，咁一路食藥冇事喎，但係咧唔食就胃痛翻嘅喎，
咁到阿媽到大個咗啦，有埋 BB 再翻嚟睇嗰陣時咧，佢就話俾我聽，我明㗎啦呢套，話我都明，因為你係其中一間香港傳統嘅女名校畢業啦。佢話嗰啲一讀完大學就冇胃痛啦。咁佢個女咧又跟翻同一條 path 行，所以話咦你個女似乎小學、中學未去到大學前咧，佢都係會焦慮啊同埋胃痛㗎喎。佢話係啊，冇辦法啦，食住藥頂住先啦咁樣。我唔知點解咁做啊，我冇分析佢背後嘅原因，但係原來咧即係説明壓力呢樣嘢咧，阿媽有，咁啲細路仔即係跟校網讀㗎嘛，咁佢都會中招呢個。好慘啊！而家啲小朋友讀書真係。所以你整呢個啫喱咧係益佢哋食嘅，起碼唔係飲嘅兜苦茶先啦。都係。呢個咧係一個簡單嘅我哋計算，即係有個 SE 個指標咧就係瞓覺嘅效益表。你咪而家有啲 iPhone 嗰啲手錶嘅，會識得計我哋瞓覺有幾多深睡眠時間㗎嘛？係。咁一般我哋成年人要瞓幾多先叫夠皮咧？大概咧，如果你有淺睡眠時間，踏入去深睡眠，再踏入淺睡眠，我哋來回咧，佢有6次咁嘅交替咧。你如果完成晒呢6個過程，你瞓醒咧就好精神㗎。但係我哋平均咧，而家香港人我哋估算㗎，即係就係臨床啲咁嘅睇啦。其實你2個週期都達唔到。即係深淺咁嘅交替咁樣瞓覺咧，2次都達唔到，即係合共幾多個鐘咧？1.5個鐘嘅深睡眠到啦。咁比平均嘅其他地方嘅人咧係少一半嘅。所以你起身咧，硬係覺得你好似做到嘢，但係咧好似逼出嚟嗰啲做咧，香港人做嘢都快㗎嘛。但係咧就唔係幾靈光個腦，成日都有時瞓得好啲就醒啲，有時就好衰嘅，即係做嘢都係亂嚟嘅，就係關於呢個事。如果你翻去睇下呢條嘢。你每增加1歲咧，其實你瞓覺咧就會少0.23% 嘅睡眠質量。咁你只要睇下呢個唔係啲咩複雜公式嚟嘅，我盡量將佢簡化咧，就變成咗我哋點樣增加1個 gram 嘅酸棗仁鹼，就可以令你增加0.57嘅睡眠效益喎。咁就算你大多2-3歲，只要我酸棗仁個用藥個份量咧，我今次1 gram，我不斷加上去2 gram、3 gram、4 gram 咁加上去。如果藥點用咧，其實你可以用到10個 gram 一日嘅。嗰個份量，咁你咪計算到可以增加咗大概57%嘅瞓覺率。咁如果你增加歲數瞓覺咧2.3，你增加10年都係23%瞓唔到啫。咁我用翻57%去克制嗰個瞓覺，實質除笨有精，你就瞓得好好嘅可以。阿醫師，我想問下咧，你個酸棗仁棗金係嘅意思係就係嗰啲酸棗仁裏邊嘅一啲成分。即係啲成分嚟嘅。咁酸棗仁如果我哋用你嗰個 gram 數講緊係我增加1個 gram，喺實際上嗰個酸棗仁買翻嚟係咪增加1個 gram 嘅意思啊？定係話唔係嘅？即係酸棗仁嘅提煉成分。提煉出嚟嘅。如果我當你係地道藥材，又收成好靚嘅酸棗仁咧，一粒原隻嘅，呢個係我少少體會嚟嘅。即係以前我喺香港大學工作嗰陣時咧，我就落藥房去睇埋嘅。咁即係除咗你去睇病之外咧，你都要知道個藥源得唔得㗎嘛？我成日覺得開啲藥方咧，當然我好年青嗰時喺瑪麗醫院翻咧，就見到啲好叻嘅老教授啦，北京、上海嚟嗰啲叫係國家津貼嘅，但係就幫香港大學手去培訓嗰啲學生咧，啲藥方係應該係傳統幾好用嘅，但係佢落到嚟咧就覺得好怪，點解我喺北京用咁得心應手嘅，落到你南邊嗰度用咧，同一條藥方嚟嘅喎，點解你哋食嚟食去好似冇反應咁樣？跟住我就即係細個嘛，我咪八卦啦，掀開個藥房，掀開佢哋去炮製嗰啲藥，原來俾我發現咗一樣，佢哋將啲藥咧香港咧為咗切得靚靚地咧，佢浸佢成個幾兩個鐘，浸到嚿藥腍晒，然之後先揾嘢片佢。咁你嗰啲咩藥材成分啊，當歸都好啦，咪透光嘅。我話死啦，你兜水就倒晒佢，最有用嗰啲成分咧就溶咗啲水度，你得翻嗰啲殘渣你就攞出去賣係好靚仔嘅，但係就冇用㗎啦。所以你揀嗰個藥材咧，你話計幾多 gram，我都計唔掂。即係除非你買到道地藥材，又好靚嘅，就唔係買人哋第2級、第3級啲藥材嘅。但係一般香港入口啲藥材咧，都係入道地藥材嘅。有啲地區咧，即係國內係咁嘅，靚嗰啲咧嘅上1/3咧就出口嘅。咁日本靚嗰啲咧，以前就留翻自己食㗎嘛。咁中位數咧就國內留翻自己用㗎，包括比較下4分位數嗰啲咧，佢就攞去做嗰啲湯包攞去煮嘢嗰啲，即係你見唔到光嗰啲咧，佢就唔賣出街嘅。所以香港叫有錢入口啲藥材咧，我哋有個叫 finger painting 嘅，譬如浸會大學有一個嗰啲藥用資料庫咧，佢就會睇下你入嗰個藥材，譬如河南嘅淮山，咁河南嘅盛產淮山個含量係最高㗎嘛，就攞高咯。寧夏嘅枸杞咁佢就攞翻嗰啲，所以一般買到咧，你唔係去啲即係唔知邊度來源嘅咧，一般都靚嘅。大概咧，如果你用呢個1個 mg 嘅酸棗仁金啦，大概就係3錢到嘅酸棗仁啦。
唔理你買咩成分啊，就攞到呢個嘢出嚟嘅。嗯。至於烹調方法就要本書啦，玲姐搞出嚟嗰個。唔係，我琴晚咧食咗酸棗仁飲茶，我做咗個少少嘅實驗，我用咗5 gram 嘅酸棗仁炒過嘅酸棗仁即係剝碎佢少少，跟住加咗5個 gram 嘅淡竹葉一齊去煲水飲，3碗水煲定1碗水飲，瞓咗幾好喎！琴晚我特登實驗下得唔得？佢都有呢個成分喺裏邊。係啦，咁大家可以試下，好簡單嘅咋。仲有其他啲藥材介紹啦。酸棗仁搭合歡皮，呢個係其中個配搭啦。咁佢抑制到咧其中一個 axon， 即係有一條神經好活躍嘅，係一啲交感神經嚟嘅。如果呢個嘢一活躍嗰陣時咧，就會令到你夜晚好精神，即係好似眼光光咁啦。有啲人咪成日話俾我聽咧，佢翻工好忙嘅，嗰啲投資銀行，夜晚咧係咁撈住嗰啲報表啊乜乜嘅。我話可能你個腦太活躍啩，但係通常個面咁講嘅，自己八卦都會抄到個源頭啦。原來就抄到一個神經軸，就係呢個 axon。其實佢係我哋 axon 嘅其中一條嘅神經軸嚟嘅。只要佢發揮得好活躍嘅時候咧，你就成晚眼光光嘅。但係呢條嘢幾時出現咧？而家都未揾到嘅。但係你就有嘢食咗可以克制佢，就係呢兩種藥材酸棗仁搭合歡皮。點用啊？可以？你先識煮啊！如果你話煮藥材咧，其實我都知點煮嘅。咁你煲藥飲咯，當煲水飲咯，即係唔可以做藥膳咯。但係我諗呢套書嘅你去煮就係想啲人唔好煲藥，咁就攞翻呢兩套嘢咧去煮翻頭先嗰3種咧，就係呢本書其中一個章節度，就係專搞失眠嗰種。另外一個啦，即係養陰清心嘅，就係頭先我哋講咧有一種叫伽巴嘅成分咧，其實呢兩種好多嘅，原來喺嗰個百合啦、絲百合又好、乾百合又好咧，都可以做到嘅。咁有啲人咧喺 OL 翻工咧，點樣食係最簡單咧？你唔好搞咁多嘢，就攞啲鮮百合，你劈咗個定佢，逐片搣嚟，浸落你中意嘅茶嗰度，整完之後咧就成隻食埋佢。咁裏邊你多多少少都食到呢種成分出嚟嘅，就係伽巴。鮮百合攞嚟炒啦，爽口啲嘛。煮嘢你叻啲。爽口啲嚇，好食嘅。我懶鬼咧，我就將佢沙剝咗出嚟咧，搣咗佢雪凍佢一片片食咧，我就當薯片咁食嘅啫，都好食嘅。但係如果你話識得煮咧，應該將呢兩種咧再發揮下嘅，即係我唔係整嘢特別有天分咧，要問翻啲女仔點煮先得。所以玲姐煮開嘢，佢就知呢兩種點搞佢都應該有啲味道食嘅。第3種呢個啦，蓮子同埋淮山啊，佢補腎氣之餘咧，就係攞到褪黑激素。所以頭嗰3款咧，一個咧就係抑制嗰個 axon 嘅神經活躍，第2款咧就係伽巴，第3款就係 melatonin。散落喺我哋好多嘅藥材裏邊嘅。另外第4款話燒心鎖火嗰款咧，其實就係我哋講膠太丸裏邊其中一個配方咧，丹參咧可以通血管嘅，令到我哋心臟平靜。黃連就直頭係燒心火咯，不過唔好飲，所以我擺到最尾。最尾係呢個好苦嘅，苦過蓮子心。所以你唔怕苦都飲得嘅，但係頭3隻咧就好飲啲。咁另外一個咧，即係改善嗰個瞓覺睡眠咧，我就拎咗一本《黃帝內經》，佢以前講嗰啲章節咧。個胃氣不行，呢個胃唔係嗰個脾胃個胃嘅，係我哋保護身體嘅其中一種氣嘅。佢就話胃氣，好似睇武俠片咁咧，有股氣保護自己，就連啲細菌啊病啊都唔驚咁樣樣。咁佢咧就點樣用溫膽湯咧？佢話經過 FDA 驗證咧，呢個係一種其中一種抑制睡眠嘅拮抗劑嚟嘅。但係呢啲章節咧，應該大家冇乜心機睇嘅，因為 FDA 啲文件咧，佢係抄到好大呢個時咧先揾到佢話，即係佢每一個都章講一啲嘅。有效成分講一啲，長期使用講啲，食用方法又講啲，跟住安全性又講啲。最後咧，我哋揾到最隻 FDA 咧，就溫膽湯其中一個我哋叫心膽氣虛，俾人嚇親嗰款嘅失眠。譬如假設啦唔好彩遇到車禍，你會發覺咧完咗呢件事之後咧，你會有幾個禮拜你都會記住嗰件事嘅。咁呢種就叫心膽氣虛嘅失眠，又唔係血虛，又唔係發火，係嚇親都會有時會出現嘅。所以呢個咧就係嗰個成分啦。咁講咁耐咧，本應唔使啦，呢度得啦，大家唔使啦。嗱，不如咁啦，有咩問題趁呢個機會可以問下關醫師。嗱，關醫師真係好有經驗，同埋佢真係讀好多，佢又讀翻書又讀中醫啊，所以佢中西都得嘅。加埋佢有嗰啲科技嘅嘢咧，就唔係一般中醫會識嘅。所以趁而家呢個機會，大家見到佢咧，可以問下多啲問題。我都問你一條問題先。阿發哥同你影咗張相之後，後尾有冇攞到一本嘅？有，發哥好中意嘅話，我會睇晒佢嘅咁。嗱，其實我亦都分享下睇下嗱，呢個就係關醫師啦。咁今日我哋睇完之後，咪有 coupon 嘛？你把脈啊可以。係啦。定係我哋買書之後就可以有係咪啊？好榮幸，信報集團咧，佢就話呢本書
佢哋都好擺心機落去做呢套書出嚟啦，咁啊會參賽嘅，咁啊好好佢俾咗50蚊嘅 coupon 咧做資助嘅。咁另外咧，診所嗰度咧就有150蚊，即係你買呢套書咧，原本應該係有折嘅，成品就大概300蚊到啦。咁佢嘅回贈就變咗200蚊，就變咗一套書咧就大概係50蚊一本嘅啫。咁就遠低於佢印刷成本㗎啦。如果按我計算咧，其實做呢啲書咧係冇得賺嘅，買一本就變蝕一本嘅。信報唔知點解咁好啊，肯嘔50蚊 coupon出嚟益下我哋啊！今次都要鳴謝信報集團。係，佢哋好好，咁可以嚟把下脈。首先我覺得把脈都好緊要啊，了解下自己嘅體質係咩嘢，你先至可以對症下藥。如果唔係咧，其實飲咩湯水咧，你唔知自己嘅體質咧，都可以飲錯㗎。所以屋企嘅例湯咧，或者阿媽煲啲湯，未必啱每一個人飲嘅，因為可能阿媽都唔識㗎嘛。所以大家要知道個脈搏，了解自己嘅體質先係咪咧？所以我霸晒時間嘅，不過我都講埋最後呢2章啦。因為本書裏邊咧上冊咧，其實裏邊你見到有新冠後遺症啊、生暗瘡啊、失眠就係其中一個啦。第一冊裏邊更年期啦，後邊仲有好多胃痛啊、膽固醇啊、貧血就係擺第一章嘅。有15種病，15種嘅都市病。係啦，就有45個嘅呢啲藥膳食譜裏邊嘅。每一章裏邊咧都好似頭先咁，有化學嗰個層面去睇呢件嘢點樣整，同埋有歷史背景啊嘛。譬如日本好多江戶時代做過㗎，緬甸啊，即係雖然佢有 KK 園啦，但係佢以前都有好多呢啲咁嘅嘢。韓國又係啦，即係最近我哋啲文化有啦，絲綢之路以外㗎啦，咁就係埃及啊，即係嗰啲地區都有嘅。咁呢個章節就多啲，但係就下冊咧就係肝同埋腎嘅，就啱一啲，都冇話啱唔啱係長者嘅，有時年青都會腎氣虛㗎嘛。咁佢有焦慮啦，咁白頭髮啦、痛風啦，呢3個咧就係我哋經常發生嘅。我諗你驗血多多少少都有嘅呢啲。咁後邊嗰度咧就腦退化啦，即係長者啱晒嘅呢個。咁夜尿啦、背痛啦、骨質疏鬆、糖尿病，有好多章節嘅。咁有幾位咧就好多謝佢哋啦，佢哋都買呢套書。尤其是有一個衛生署嘅助理處長咧，睇完呢套嘢之後咧，佢就問我邊度喺讀中醫最好。咁我後尾又介紹咗佢由西醫，而家就係讀中醫啦咁樣。咁係啦，有冇啲咩問題咧？你想請教阿玲姐，尤其是煮食嗰一邊嘅咧，就可以隨便問下佢。譬如煮蓮子，你點樣可以煮爛佢咧？煮腍佢唔爛嘅，腍咗好好食嘅。啲啫喱點樣提煉出嚟咧？可以隨便發問下玲姐。我或者分享少少，即係呢個藥膳嗰度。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想煮下關於藥膳嘅嘢咧，咁你可能譬如失眠咁啦，你呢個配搭呢個藥方嘅配搭，可能你食1次半次你冇乜見到效果，可能食多幾次個效果會明顯啲。咁你冇理由每一次都要煲藥㗎嘛，咁所以我 suggest 大家一次過煲個份量咧可以加大嘅。咁煲點樣加大法咧？就係將佢一次過將個份量可能你加到3倍咁啦嚇，3份嘅藥。然後咧就個水樣樣都加大咗，咁咪煲出嚟好多藥啦。咁跟住咧你就可以擺喺嗰個做冰嗰啲冰格嗰度，一粒粒咁樣做咗一個中藥嘅冰粒。咁跟住就擺喺嗰啲 Ziploc 嘅膠袋裏邊，擺喺冰格。當你要需要用嗰陣時候咧，攞出嚟，咁就可以變咗一個藥湯啦。咁你就方便好多，唔使每一次要做嗰陣時咧，你先至去煲藥咯。咁呢個亦都可以套喺我平時煲湯俾。即係我譬如整啲上湯啊，或者整啲高湯啊、牛骨湯啊等等魚湯都好啦，我都會有機會做咗一啲冰粒出嚟嘅，我就會擺落去個雪櫃嗰度。咁每一次用嘅時候咧就方便好多啦，就唔使下下要煲咯。呢個係少少。擺幾耐啊？啲冰粒？我又冇乜計過喎，其實。即刻食晒㗎，你好難擺。唔係好耐就我自己，可能。幾個月都得嘅，應該冰粒就冇所謂嘅。雖然我哋喺 Frozen 零下咁啊，都係度數係應該 OK 嘅。不過我都冇試過種咁好耐，幾日即係可能2個禮拜我就用晒㗎啦咁樣。唔知夠唔夠時間分享多一個咧？其實呢套書裏邊咧，第一冊裏邊啊，第31頁啊，呢一個咧係我親身走去咧八卦中環有間茶室咧好出名嘅，喺即係馬會啊隔離嗰度咧一間傳統嘅茶室啊咁啊。酒樓，茶係啦，飲茶。6X 咪茶莊啊！咩魚係咪啊？咩魚係嘛？咁咧佢有一套咧係雪梨卷啊！嗰套嘢咧，我成日坐喺度飲茶嗰時咧，就見到隔離啲伯伯咧話化痰好勁嘅，咁我就八卦點解食甜品會化痰嘅咧？咁我就敲個大廚啦，話可唔可以教我煮啊咁樣，死都唔教。跟住後邊我問佢啲徒弟咧，啲徒弟又係話我跟咗10年啦，你唔使問啦，死都唔教人呢個嘢。咁後邊我就抄啦。
我喺大英博物館咧，其實嗰啲博物館嗰啲文物咧，唔係一定要去嗰度睇嘅。你上網 log in 咗之後咧，你就喺British Museum 嗰度揾翻佢嗰個殘卷嘅章節，係一套好爛嘅書嚟嘅。嗰套書裏邊咧就講咗呢啲行人咧點樣提煉出嚟嘅。我簡單點樣講咧？行人咧咪有分南行同北行人嘅，北行人就有毒嘅。但係嗰啲毒咧，正正就係去痰嗰啲成分嚟嘅，即係成日企勤啃喺度咧，又掠唔到出嚟，又吞唔到落嗰啲嘢。咁我話死啦，點樣整嘅咧？如果加大個含量咧，你又會食到中毒嘅喎。如果唔夠料咧，你又變一種甜品，越食越咳。咁後尾我揾到咧，我揾啲實驗員由10度開始煲啲杏仁，煲到100度，然後60度咧慢煮3個鐘嘅北杏仁咧，裏邊就攞到杏仁金出嚟。呢一款咧就係提煉到嗰個化到痰嘅成分嘅，即係黃啊、綠啊、結核嗰啲咧，食完之後就可以溶到啲痰。南杏仁做乜鬼咧？就係攞嚟潤肺嘅啫。咁但係你可以克制到北杏啲苦味啊嘛。然後最後咧你就加去慢煮啦，再攞嗰啲粉咧用馬蹄粉啊，唔係用粘米粉，唔係用乜粉啦，因為原來馬蹄粉可以減杏仁啲苦味喎，即係我哋食落個口個 texture 咧。譬如我去提煉，有時我從國內咧去研究羅漢果糖，因為羅漢果糖唔係糖嚟嘅，佢係羅漢果金，佢就係得啲甜味嘅啫。但係佢因為咧苦喎，我哋會揾嗰啲鞋膠咧攞去吸走啲苦味嘅。咁原來呢個杏仁卷就唔使嘅，第31版嗰個。咁我哋揾嗰個叫做馬蹄粉啊，就可以索走嗰啲苦味，最後整出嚟嗰條雪梨卷咧，俾細路仔食又好，老人家又好，食完之後咧嚿痰係唔見咗嘅。咁所以6月呢個唔教咧，我整完本書咧，我仲特登送一本俾阿 X 語嗰啲徒弟，你唔使再拉你師傅，佢呢個到釘嗰日都唔會教你。所以買呢套嘢咧個價值咧都幾好，因為花咗好大量嘅功夫咧去做呢啲，可能做嚟都係自己開心嘅。你話1蚊2蚊都冇得賺。唔係賺錢嘅，我覺得係一個自己一個願望啦，即係做咗咁耐，咁我都覺得應該留個紀念同埋睇翻，因為我覺得你嘥咗真係，你用咗好多心機時間去將呢本書咧，本來唔使咁厚嘅書，佢整咗2本出嚟，本來1本就得㗎啦。但係阿關醫師做咗好多嘅額外嘅內容，所以我自己睇都好吸引，我都真係成日都揸住嚟睇。